喂，大家好啊！一排冇見，相信大家呢幾日都心情都麻麻地噶啦。因為大埔嘅火災，都希望災民即係受影響嘅住喺大埔嘅居民可以即係盡快 settle 啦，無論係情緒上啊，或者係其他事上面咧，希望死者都安息啦。小弟都有即係盡分力去做義工嘅，希望出咗分力啦，希望幫到佢哋啦。好啦，今日就開箱啦，見到大家見到個 logo 都知道係 AE2 啦，今次就買咗呢隻色，而家開箱俾大家分享下啦，都係啦，Nike 就着開 US10嘅，呢對 Adidas 就着10號半，所以係啦，都係咁樣打開啦，咁就裏面都有 Adidas logo 啦，Adidas 嘅 logo 啦，同 AE logo 啦。今次買都係我最中意比較 subtle 嘅黑白色，有條紅色鞋帶送埋，不過我相信我都唔會用，我都係中意黑色鞋帶多啲，我覺得黑色鞋帶襯呢對鞋多啲。好，轉頭轉個靚，俾大家睇下先。好啦，擺上轉盤俾大家睇睇啦，呢個燈光效果都幾靚啦，我覺得。咁其實不過我覺得佢就佢今次用嘅物料就冇乜太特別嘅，咁都係啲 TPU 啊，cushion 上面佢就話用咗啲咩 light boost 啊，light strike 啊嗰啲，但係睇翻其他網台講都即係佢試開咗對鞋嚟睇都係基本上都係好似 light boost 咁滯，物料上着上去都不太大啦，同 AE1。純粹我諗係設計上係有分別啦。好啦，轉完個圈俾大家睇啦。再近少少俾大家睇啦，中近少位俾大家睇啦。呢隻叫 Core Black， 基本上都係得三隻色，黑白紅。最中意即係呢啲我哋呢啲老鬼最中意啲比較 subtle 少少嘅色。好啦，前面我成日覺得即係 so far 睇咁多個 videos 關於 AE 呢對鞋咧，冇講呢個位其實係啲咩啦，即係我個人覺得就類似啲汽車嗰啲 grill， 即係前面嗰個叫咩？轉頭揾翻個中文先睇啦，即係 grill 啦，嗰啲入氣口啦咁樣。不過我覺得呢個位好奇怪，即係呢對鞋個型其實好唔三唔四咁咯。不過anyway都係幾特別，都中意嘅。好啦，呢度啲普通膠嘅物料啦，呢度係咯入氣口咁樣啦。不過其實都唔好透氣。側邊一邊呢啲咁嘅 fabric 軟嘅組織咧，冇乜 support，即係都硬身嘅。不過就又唔係太硬咯。佢大家都見到都屈到啦。後面就有呢個類似 X 嘅字啦。呢個好似 carbon fiber 嘅 plate， 但係其實都唔係嚟嘅，純粹膠嚟嘅啫。呢度有個鮮紅色嘅 Adidas logo 啦。裏邊基本上都係一樣啦，即係基本上設計出面同裏面嘅設計都係一樣嘅。鞋頭啦，鞋頭呢度有啲反光嘅物料啦，即係大家可能未必睇到嘅。你啦都係呢個 Anthony Eric 嘅 logo 啦。就送條鞋帶啦，基本上大致都係咁上下啦。鞋底方面咧，鞋底就係咯，佢有塊 TPU 嘅 shank plate 咁樣啦，類似係啦。呢度都係啦 Eric 嘅 logo 啦。不過好老實，Adidas 咁多年咧，對於鞋底嘅設計咧都
不太特別，即係基本上都係 herringbone 啦，即係大部分我諗相信大部分佢嘅鞋都係 herringbone 啦，再唔係就 Harden 嗰啲有個圓形喺度啦。咁但係即係對於 traction 嚟講，佢哋冇擺好多資源落去啦，係啦。咁對鞋都幾硬，其實我諗都要少少時間 break in，即係要着多幾次先至會舒服啲。咁鞋頭呢度都係啦 Adidas logo，咁佢個 outrigger 位都闊嘅其實。咁我就未試過着去射波啊或者打波之類咁，但係就咁睇嚟講，即係都幾硬啊，係啦。咁咧試着過落去咧，咁其實幾出色嘅位咧就係呢個 Achilles 呢個位啦，Achilles 呢個位咧好多好厚嘅 cushion，即係鎖住着完全冇 slippage，即係哇你會覺得點解咁厚嘅？佢今次 focus 咗咁多位喺即係 focus 咗咁多 cushion 喺呢個 Achilles 呢個位度咧。咁鞋頭就我覺得有少少 dead space 啊，即係呢個位啦，即係可能有少少 dead space 啊。咁so far 着落去都舒服嘅，但係即係就其實同 Dane 9分別不大。感覺上差唔多，其實即係如果你唔話俾我聽佢係 AE2 咧，我都覺得即係眯埋眼其實我分唔到嗰陣。咁就基本上大概係咁多咯。即係頭先講過啦 cushion 方面就佢就話有兩樣啦 ，Light Strike 同呢個 Light Boost 咁，但係着落去都係好老實，即係 Light Boost 咁樣分別不大。咁不太舒服嘅，即係唔係特別腍啦，不過可能我都覺得都 OK 嘅，即係因為年紀大咗，唔想着啲太腍嘅鞋，即係好容易會着到呢個有少筋膜炎嗰啲感覺，着完會腳痛啊，尤其係個扁平足嘅人可能會好容易着腳痛咁啊，係啦，咁轉頭會上腳俾大家睇嘅。就着埋上去俾大家睇啦，咁覺得呢對 AE2 都幾靚嘅，咁大家考慮下，而家兩件有折都係700零蚊，咁作為 signature shoes，我覺得都可以考慮。咁好啦，再次希望大埔受影響嘅居民會可以即係心情可以平復翻啦，咁願世者安息啦，咁就大家都加油啦，咁多謝收睇呢個繼續收睇呢個 channel，拜拜。